大家好，我係 Donald。今次呢條片咧係280尺居屋完成片嚟嘅。咁我試下用呢個自編自導嘅方法去俾大家望下個現場環境啦。咁咧前面依家咧係原裝大門入口位置嚟嘅。咁喺佢正對面咧就做咗一個頂天立地嘅鞋櫃，咁啊可以擺到好多嘢啦。呢度有一個空格係可以放一啲攜身物品嘅。咁今次呢個設計咧，喺近大門位置咧，我哋係做咗一個 U 型嘅衣帽間。咁大家可以見到有櫃桶啦、掩門樣樣都有嘅。好啦，咁我想講一講燈飾嘅設定先。咁由於咧，大家可以見到。如果我喺呢個位置做天花燈嘅話咧，我驚呢個會撞啊，咁所以咧，首先喺左手邊呢度補充咗一支壁燈，咁然後咧玻璃食物櫃入邊咧都係做咗燈帶嘅，去補充翻呢個空間嘅光源。咁呢邊都係櫃嚟嘅，好見使啊！呢度加埋咧有10幾尺全高櫃噶啦。前面呢度係一個吊櫃啦，下面咧係可以擺放到雪櫃。咁好啦，今次個設計咧，睡床喺中間嘅。咁為咗隔一隔嗰個廚房啦，我哋做咗一個屏風。咁我想講一講下面呢個位置先。由於咧呢個位置我再做玻璃落到底咧，我驚其實會好暗。咁所以呢個屏風今次係吊起咗嘅，咁中間係調製玻璃啦。呢張油壓床有4尺半闊嘅，咁我俾埋大家睇下條通道先。條通道呢度都有成30幾寸嘅，我冇記錯應該係會有800mm。咁呢張油壓床咧係側反，然後前面咧有個床頭空格啦。呢個掩門咧就向翻床架呢邊用噶啦。佢背脊咧其實啱啱就係嗰個壁燈嘅位置。好啦，俾大家望埋剩翻對面嘅空間先。牆身我哋都係用咗護牆板嘅。咁喺前面呢個空間咧，我哋可以擺放梳化啦、茶几仔啦，同埋咧電視機同埋矮櫃嘅。最後感想環節啦，咁大家觀眾可以見到今次呢個設計咧，我哋同過往嘅分別咧，睡床咧就係冇靠窗啦，咁就擺咗喺個大廳嘅中間啦。喺度都多謝客戶接納我哋嘅新設計嘅，因為呢個擺法咧，咁其實睡床位置同埋廚房望煙門係比較近啦，所以我哋都要做翻啲間隔去遮擋一下。但係如果喺呢度咧擺咗張雙人床咧，其實條通道咧個闊度仲係好足夠嘅，大家唔使擔心。另外呢個設計嘅優點就係可以喺玄關隔離咧做一個比較龐大少少嘅儲物區啦。我哋可以擺飾物、櫃桶、掩門、掛衫、棉被諸如此類，都可以因應唔同客人嘅要求咧而去改變嘅。咁另外我哋手頭上其實仲有個方案係睡床係喺大門側邊嘅，咁但係咧同第一室嘅時候個度尺片咧就自打嘴巴咗啦，因為我哋初做嘅時候咧係唔建議客人係瞓喺大門隔離，咁但係自己可能喺呢個 size 入邊
只不過好多客戶去幫你裝修同埋去做呢個設計啦。咁想自己想喺呢個 size 入邊咧，呢個職入邊咧係做得更加多嘅變化，更加多嘅方案去符合唔同嘅客人嘅。咁但係嗰個方案咧，即係瞓喺大門隔離咧，嗰個真係比較太過天馬行空啦。咁我希望可以好快咁遇到個知音人咧，就將嗰個設計咧呈現喺大家觀眾嘅眼前。咁最後記住讚好、訂閱同埋分享我頻道啦，多謝晒。